左手邊咧，我哋有屋仔，呢度啦，就六甲山呢個 Nature Live。咁左手邊有間屋仔，咁我哋入咗去出面先。好啊，好。咁俾翻個 passport 佢。好，知道。咁咧呢個超細，呢個身長身短，可以伸長身短。係啦。咁你夾翻住輕輕看熱，佢就可以嚟食嘅啦。好嘅。咁夜晚咧都會有翻啲蟲聲，可能啲蟋蟀啊嗰啲聲音都有嘅。咁咧呢度就一個小木屋啦，就係reception 嚟嘅接待處。咁有啲咩唔明啊，需要借啊，都可以喺呢度問翻。夜晚你要查上去嗰陣時咧，呢度可以借翻個燈嘅。哦，喺呢度入邊借。係啦，可以嘅。咁呢度咧，呢個咧你而家咧坐緊呢一個木欄，呢個咧就有300年歷史嘅木呢一個。係直接喺呢一個位嘅，定係搬過嚟㗎？應該搬過嚟。搬過嚟。係啦。咁咧呢一度咧，去到9點，夜晚9點9咧，都會做翻一個咧夜晚嘅營火啊，同埋有呢個夜晚嘅酒吧嘅。9點9之前都可以飲一次。你而家望到嗰個啦，就大阪市同神戶市嘅交界嚟嘅。咁右手邊就神戶市，左手邊啦大阪市。咁咧最遠嗰邊咧，最遠嗰啲山咧就奈良嗰邊嚟嘅。咁啱可以望到。去到最呢度個海啦，中間嗰度有條彎彎地嗰條橋咧，咁就國際機場。關西國際機場。去到最遠啦，有少少山啊嗰啲地方咧就係和歌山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望晒成個關西。好，好詳細嘅介紹。咁又介紹埋其他，真係用得着嗰陣時咧就小心啲啦。係。呢度啦，有加埋4個數字就用到啦。好。嘅防蚊蟲啊，或者如果可能你因為呢度山嚟，可能又唔排除屋入邊都會有啲大嘅蟲。如果你需要，可以一夜噴佢咁就。呢個就開咗佢係啲蚊機。係啦，蚊
呢個咁樣嘅。頭先同一個景。係啦。咁呢個咧有啲因為佢最大6個人，所以你係2個人出都冇問題。OK。出嗰陣時候，手錶啊或者耳環嗰啲就除低啦，首飾嗰啲都。到頭先啦，我哋呢幾項活動啦，咁咪午茶啦，24小時都開放嘅。整牛油蛋糕自己整嘅。咁呢個設計磨砂杯。咁設計咗好之後，你只屬於你自己嘅杯之後啦，我就幫你沖磨砂，可以帶翻去。呢個醬咧就撈勻佢，倒晒落去撈勻佢，咁咧將佢分配，咁就攞嚟煮。好，你想唔想整？
actually I Thank